咁先講講個事件背景啦。喺舊年5月31號咧，進司咧就向公署咧通報咗一個資料外泄事故啦。佢哋就話喺24年5月15號嘅時候咧，就收到黑客嘅勒索信息。黑客咧就聲稱咧係已經竊取咗佢哋嘅資料咧，亦都威脅出售有關嘅資料嘅。咁我哋收到呢個嘅通報之後啦，公署咧就向進司咧展開咗調查，去確定進司喺呢個外泄事件裏邊咧，佢嘅作為或者行為咧係咪有違反到私隱條例嘅相關規定嘅。喺呢個調查嘅過程裏邊咧，我哋一共向進司咧進行咗6次嘅查詢，亦都審視咗進司提供嘅資料啦，包括佢哋委聘嘅網絡安全專家提供嘅調查報告，亦都包括進司咧喺外泄事件裏邊嘅跟進同埋補救工作。我哋睇睇呢個外泄事件嘅一個時序。事件發生嘅時候咧，係喺2024年4月24號。進司咧喺個防火牆咧設立咗一個臨時嘅用戶帳戶。呢個臨時嘅用戶帳戶咧係俾供應商咧作為一個系統緊急遠端支援嘅用途咧所設立嘅。咁喺5月4號嘅時候咧，黑客咧就正正利用咗呢個嘅臨時帳戶咧，攞到進入進司網絡嘅一個訪問權限。喺攞到呢個權限之後咧，黑客咧就喺進司嘅網絡裏邊咧進行一個橫向嘅移動啦，亦都利用一個應用程式伺服器咧，已經終止咗呢個支援嘅操作系統裏邊有一個嘅保安漏洞，利用呢個保安漏洞咧進一步咧咁去入侵網域控制器同埋咧其他載有個人資料嘅伺服器嘅。咁去到15號嘅時候啦，5月15號啦，進司就正正收到黑客嘅勒索信息。聲稱咧就已經竊取咗佢嘅資料啦，亦都威脅出售有關嘅資料嘅。咁去到5月31號嘅時候咧，進司咧就向我哋公署咧通報有關嘅資料外泄事故。進司係一間品牌管理同埋分銷嘅公司啦，佢哋咧係為國際時裝同美容品牌咧提供服務，亦都為佢哋旗下嘅合作品牌咧管理會員計劃嘅。喺今次嘅外泄事件裏邊咧，牽涉咗2個進司營運嘅會員計劃，包括就係一個叫 iCard 嘅會員計劃啦。另外一個咧係 Brooks Brothers 嘅會員計劃嘅，而涉及嘅人數咧就有超過127000名嘅，當中包括超過10萬名嘅 iCard 會員啦，超過27000名嘅 Brooks Brothers 會員啦，亦都有14名進司現職僱員同埋前僱員等等嘅個人資料嘅。咁大家見到啦 slide 嗰度嘅涉及嘅個人資料包括咧就有會員嘅名啦、電郵地址啦、電話號碼啦、出生月份啦、性別、國籍等等啦，亦都有僱員嘅護照副本等等嘅。咁相關私隱條例嘅規定係啲咩呢？最主要就係講緊保障資料第4.1原則有關個人資料保安嘅規定嘅。呢個規定裏邊定明咧，資料使用者咧係需要採取所有切實可行嘅步驟，去確保由資料使用者持有嘅個人資料咧受到保障，而不會受到未獲准許或者意外嘅查閱、處理、刪除、喪失或者使用所影響。咁喺我哋個調查裏邊發現咧，呢個外泄事故咧導致進司總共有4台嘅伺服器同埋5個系統帳戶咧受到入侵，總共有68GB嘅資料咧喺進司嘅網絡咧係外泄咗嘅。咁喺我哋嘅調查裏邊啦，考慮過事件嘅情況啦，亦都調查裏邊所獲得嘅所有資料咧。專員咧認為咧，以下有4點嘅缺失咧，係導致今次外泄事件發生嘅原因。第一點，進司咧就未有喺修復系統故障之後咧，適時咁去刪除臨時帳戶。第二點，使用已被終止支援嘅操作系統。第三點，進司嘅資訊系統咧欠缺有效嘅偵測措施。第四點，進司對佢哋嘅資訊系統進行嘅保安風險評估咧，同埋審計係不足嘅。咁接落嚟咧，我會逐點同大家介紹一下。好啦，第一點啦，就講進司咧係未有喺系統修復佢個系統故障之後咧，適時咁去刪除呢個臨時帳戶嘅。喺講翻就係話喺2024年4月24號嘅時候咧，進司嘅系統咧係需要做一個緊急嘅維修嘅。咁所以咧，佢哋喺個防火牆咧設立咗一個臨時帳戶。呢個帳戶咧就俾翻佢哋嘅供應商咧，作為一個系統緊急遠端支援嘅用途嘅。咁而黑客咧就正咧喺5月4號咧就利用呢個帳戶咧去取得進入進司網絡嘅訪問權限。進司其實係知道咧，長期維持一個供遠端存取嘅帳戶咧係會有一個被未獲授權第三方入侵佢哋網絡嘅風險嘅。但係由於員工嘅疏忽啦，
進司就冇喺呢個修復系統故障之後咧，適時咁刪除有關嘅帳戶，最終咧就導致黑客咧喺設立呢個帳戶嘅10日之後咧，就利用相關帳戶咧入侵進司嘅網絡。另外啦，喺我哋嘅調查裏邊亦都發現咧，進司缺乏創建同埋管理呢類型嘅臨時帳戶嘅一啲標準程序，令到咧究竟係咪會去刪除呢個帳戶與否咧，其實完全依賴咧個別員工自己嘅做法嘅。好啦，第二點啦，我哋亦都發現進司咧係使用一個已經被終止支援嘅操作系統。儘管咧進司咧其實佢哋知道有關嘅應用程式伺服器嘅操作系統咧喺2020年12月咧已經唔再獲得安全更新㗎啦，但係佢哋咧係基於資源嘅考慮啦，佢哋決定原定啦喺24年底咧之前先至會更換有關嘅應用程式伺服器。咁換言之啦，我哋會見到由2020年12月直到去發生事件嘅時候咧，呢個嘅相關伺服器咧係暴露喺個風險裏邊咧超過咗3年嘅。咁而亦都令到黑客咧就可以利用到伺服器裏邊嘅保安漏洞啦，入侵到進司嘅網絡，造成今次嘅個人資料外泄嘅。第三點啦，我哋喺調查裏邊亦都發現咧，進司嘅資訊系統咧欠缺一個有效嘅偵測措施，佢哋只會喺有需要嘅時候咧先檢查呢個防火牆日誌嘅，導致咧佢哋收到黑客嘅勒索信息之前咧係完全冇法去偵測到咧有68G嘅資料咧喺佢哋嘅網絡裏邊外泄咗。最後一點啦，我哋亦都發現咧，進司去對佢哋嘅資訊系統進行嘅保安風險評估咧，同埋審計咧係不足嘅。我哋見到啦，就根本進司係冇對佢哋再有個人資料系統嘅保安狀況咧進行全面嘅評估同埋審計，導致咧佢哋唔能夠咧去識別有關嘅保安漏洞啦，或者實施一啲必要嘅改善措施，去保護有關嘅系統咧免受網絡攻擊嘅。咁總體而言啦，我哋認為咧，進司係一間具有規模嘅國際時裝同埋美容品牌管理同埋分銷公司啦。佢哋持有同埋處理大量客戶同埋僱員嘅個人資料嘅。咁持份者啦，尤其係客戶啦，對佢哋嘅資訊系統實施高水平嘅資料保安措施咧，係抱有一個合理期望嘅。但係喺我哋嘅調查發現咧，今次嘅外泄事件咧係明顯由於人為疏忽啦，同埋欠缺足夠嘅保安措施咧，去保障佢哋嘅資訊系統所引致嘅。如果進司喺事發之前咧已經及時去刪除咗有關嗰個臨時帳戶啦，同埋停止使用咧已經終止支援嘅操作系統咧，今次嘅事件咧係相當有機會咧係可以避免嘅。咁因此而言啦，今次專員就裁定咗進司咧係冇採取所有切實可行嘅步驟啦，去確保涉事嘅個人資料咧受到保障，而不受未獲准許嘅或者意外嘅查閲、處理、刪除、喪失或者使用所影響。因此咧，專員裁定進司係違反咗私隱條例保障資料第4原則嘅有關個人資料保安嘅規定。專員亦都已經咧係向進司送達咗一個執行通知，指示佢哋咧去採取有關嘅措施咧，去糾正翻違規事項，同埋去防止類似嘅違規情況咧再次發生嘅。藉呢個資料外泄事故嘅調查咧，我哋希望可以俾翻機構一啲嘅建議嘅。我哋想提醒所有持有個人資料嘅機構咧，係應該防範未然，去採取合適嘅機構性同埋技術性措施，去加強佢哋嘅資訊系統保安，去抵禦一啲嘅惡意攻擊。尤其啦，呢度有4點嘅，我哋特別想提一提。第一，機構應該去採取一個最小權限嘅原則，同埋角色為本嘅存取管控嘅機制啦，去定期檢視帳戶嘅權限啦，同埋刪除不必要嘅帳戶嘅。另外啦，亦都應該咧去停止使用一啲已經被終止支援嘅軟件啦，或者去適時去更新有關嘅軟件嘅。另外啦，機構亦都應該實施有效嘅措施啦，去預防、偵測同埋應對網絡攻擊啦，去減低資料外泄事故嘅風險嘅。亦都定期去做翻一啲嘅漏洞掃描啦，適時修補有關嘅保安漏洞等等啦。最後啦，亦都應該要定期咧為佢哋嘅資訊系統啦進行一啲保安嘅風險評估同埋審計嘅。